吸唔吸引咧？西華樓，次次行過都要講下佢，次次都係好光猛。呢度都唔貴啊，39蚊。競爭大就係咁嘅，都多人㗎噃。咁啊，先頭咧，我哋話地下商場啊，行上嚟咧，佢係嗰個位置啊。不過呢度都封住啊。咁同埋仲有雍和門口咧，就係嗰啲走鬼檔喺度聚集喎，但係咧而家冇晒嘅。少啲咯。有前面仲有幾間，但係少咗好多。冇之前咁啊。之前我哋爭地盤啊，唔係。咁而家又有翻啲10蚊咯，西瓜。即係唔算話好多。未係最多嘅時候，以前試過好多嘅。好多嘅，呢度每次行過都要講一講佢嘅雍和啦。32蚊一嚟嗱，爭過1蚊啫，係咪？之前好似試過25嘅喎，哇！32蚊嚟咁，同埋咧，仲有咧，之前啊喺呢個位啊係有賣斬燒鵝嘅，而家都好似收埋佢喎，要可能唔俾佢擺出嚟嘅，不過會有人過嚟睇下擺唔擺得檔嘅嗰個開住部電雞咁樣過嗰個啊。即係你話有啲，哇！呢度榴蓮糖水有啲人要揾下食係正常嘅嚇咩啊？榴蓮糖水鋪啊，哇！好靚喎裝修，好似之前都開過㗎啦。仲有米足料，而家仲有燒雞啊，睇唔睇到啊？雅江炭火吊燒雞嗰度啊，唔係淨係燒生蠔嘅喎。可能到夏天就開始嚟㗎啦，佢哋，因為咧啲好多學生開始考完試要放假，一到暑假咁咧後生啊年輕人啊就喜歡嚟啲廣州啊吃喝玩樂㗎嘛，可能係咁啊。咁仲有嗱腸粉檔咧都擺埋出嚟啦已經。呢個係檸檬茶，買杯檸檬茶咁啊繼續食腸粉咯。呢邊係腸粉檔啊，呢個係布拉腸粉嚟嘅。